無意之中聽到啫嘛，佢呢度冇牌，我哋咪整到哇，完全都事不符實，唔係冇牌，係我哋老細自己私人理由暫停營業啫。開工大吉，保佑生意興隆啊！做平安包，哇個攬靚啊真係！過嚟食燒肉嚟，攞自己攞。喺度做好開心㗎，真係好開心。嗰啲個老細一流，好好啊！我就算平時我都嚟呢度打埋啦。呀，繼續啊，食多啲啊！食完平平安安，開工。睇緊麻油，裏邊咧有芝麻、糖、生油同埋糕粉，呢啲就係最傳統嘅麻蓉包嘅餡啊！呢隻，因為食齋啊嘛，猜嘅時候要小心啲啦，唔可以猜太耐咯，即係搞得太耐咧，變咗佢嗰啲筋猛晒咧，變咗就冇咁好食咯。呢啲就係掛喺上邊大三座大包山嗰度嗰啲餡咯，亦都係最主要、最傳統嘅餡。而家呢隻咧，我滿意啦，我嘅情況就滿意，因為我差好每一次都會摸下佢，自己個心中有數喺度咯。我自己感覺知道炆到就係 OK 咯，講唔到俾你聽嗰個感覺喺到邊度，因為差咗幾十年，自己知。個地方太細啊，賣平安包咧，個個走嚟買啊！企到滿晒啊！嗰個遊客買啊嘛而家，我哋平時堆到整條路行嘅啫嘛。咁而家地方太少啊，將嗰啲唔需要嘅嘢咧，或者做開嘅嘢咧就執晒嘅啫。我哋呢幾日淨係做平安包嘅咋。最高峰期係4月初8佛誕，後邊嗰啲包咧車晒大會嗰度嚟啊！我哋基本上日日都做㗎啦，平安包，不過冇做咁多啫嘛。而家大型啲咁多，供應俾大會，做俾佢哋綁上嗰啲大包山，我哋拜神嗰啲。我跟我大佬做咗成30年都有。因為佢喺我哋屋企樓下自己開間細細地嘅樓梯底麵包鋪嘅時候，我哋幫下幫到不知不覺30零年啫。10個，佢排到齊輯輯。以前師傅教落我哋就逐個磅下佢咁樣手，要快啊咁啊，一揸下佢知道個重量，咁樣放出去嘅。而家呢啲包分好咗啦，我會攞個埋嚟。拍一拍佢，跟住攞個餡插落去，正常1下、2下、3下可以收口。練得太耐，嗰啲包走晒落去中間，我就要個包圓碌碌㗎啦。平安包就得個5、6年啫，以前叫包山包。2005年，政府恢復翻搶包山先叫平安包。以前係刻個壽字嘅。起咗個照之後啊，就搶咗之後，啲人就攞去返屋企食啊，保平安啊咁樣咯。跟住以後冧咗之後就唔准搶，就刮落嚟，就派俾啲街坊。冇俾佢發酵咁耐，數少少蒸，又煙韌度就好啲。即係如果你發酵得耐咗咧，食就好食，但係佢穿就難穿啊嘛，啲包散咗。因為佢用啲針穿入去，啲包一散咧，嗰條線一穿入去，一蚊咪散晒啦個包。
個櫃焗住佢，我哋開嚟睇睇。嗱，以我嘅觀感、手感，嗰個包，哇！我認為得咯喎，咁我就開火蒸。好似而家咁判斷咁，我覺得要蒸啦。呢個10個麻蓉，跟住10個豆沙，10個蓮蓉。2、4、6、8、10，因為佢每日車10擔啊嘛，咁我咪數足10擔俾佢咯。100斤就為止一擔，我哋多數叫慣咗啦，幾廿年都係咁樣，一擔一擔咁樣。3個包山啊，平均每一座咧就係起碼都6000幾個㗎啦。全部都係馬蓉，全部馬蓉㗎啦，因為你穿條線啦，有拉到嗰啲豆沙黑色又唔好睇啊嘛，馬蓉係傳統啊，我諗嗰啲啊。你包得咁靚，即係年年我都幫下佢手㗎啦，11、12年到啦，因為純粹朋友啫，因為我又得閒，我又退咗休啦，係咪？咪幫佢手咯，幫都咪幫，每年都係有呢個長洲最大嘅慶典。因為呢個節咧就大人到細路仔擺一公擺一婆都幫手㗎啦。嗱，細路仔啊飄色啦，或者出會嗰陣時係擔旗仔啦，係嘛？年紀大啲咁啊，即係整呢啲包山啊，同埋其他嗰啲慶祝嘅嘢啊咁樣咯，啊，所以個個都幫手。乜嘢啊？麻蓉、蓮蓉、豆沙，係咪而家食啊？係啊，假期好多人入嚟長洲啦，咁咪順便買啲出去啦。出唔到貨俾人，啲人嚟到買唔到，好失望啊嘛嚇！佢咁遠水嚟到，咁啊想買平安包食下，食到平平安安嚟到啊，用隻手做嘅快極都有限啦，咁啊盡量預多啲貨喺度，等啲人嚟到個個都買得開心，個個都買得到包啦。呢啲全部都係臨時請翻嚟嗰啲，即係1年1次嚟幫手嗰啲啦。多數都係朋友咯，到時放假嗰啲仔女啊、女婿啊、女啊、新抱啊，全部嚟砌噶啦。幾錢一個14啊，2個。太過多人買平安包啦，太多人認識啦，佢谷埋嗰2、3日啊嘛。而家係暫時得豆沙啫喎。係啊。我唔做噶啦，閂門噶啦。啊，劉小姐，係，嗰啲麵粉咧，聽日你唔好寄啦。我呢邊係衞生安查，佢而家就話我哋懷疑我哋後邊非法工場，你唔好翻粉啊！我撐係撐我阿哥㗎啦，但係嗰個感覺唔知點講，你。我唔想再多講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。前2年食環署都話我哋擺門口蒸係唔啱啦，但係唔啱之中都冇辦法啦。每一年嗰個太平清醮長洲一個盛事，我哋知道係唔啱，咁我哋地方得咁細，消防啊嗰樣嘢一定係唔啱噶啦。每一年同一時間喺嗰2日要應付最緊張嘅時刻嗰啲嘢，又要做到啲遊客買到，啊又要乜嘢咧？變咗嚟講，我哋唔為例都要焗住要為例啦。
算啦，捱咗幾十年，覺得壓力都太大啦。每年籌劃都好多精神啊！我最多係同啲顧客講聲萬2分嘅唔好意思啊！咁你哋聽日咧就翻嚟，你睇下啲手尾，睇下啲訂單啊，求其搞掂快啲貨交俾人啦，算數啦。閂埋道門啊，唔好開門啊！咁我今年都62歲啦，係嘛？我哋潮州人咁講62歲，咁我都捱咗幾廿年啦，算數啦。橫掂都係我就暫時停一停唞唞先啦。啲人食過我哋嗰啲嘢又平平安安，係咯。而家搞到咁樣咧，都冇辦法，好遺憾。或者我借呢個機會都乘機退休都唔定啦。而家未定啊，而家啫都好矛盾。我決定咗停一停唞一唞先，唞一唞睇下我自己點樣諗法啦。收檔啦，大家收檔。聽朝開幾時啊？冇開㗎啦。聽日唔開啊？係。咁幾時開翻啊？唔開字啦，暫時。暫時唔開字啊？